大家好，我係數學科科長張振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頂零面嘅 concept。好啦，咩為之叫做頂零面咧？呢一個係一個小五數學裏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課題，係講到立體圖形裏邊三個嘅位置同埋佢哋底邊嘅關係。所謂嘅頂係指我哋一啲嘅角柱或者角錐裏邊一啲轉角位、尖角嘅位置，我哋叫做頂。而零係指頂同頂之間連接埋嘅嗰啲嘅環線，我哋叫做零。最後係面，面就係指一啲我哋能夠摸到上手嘅平扁面。我哋話喺呢一個立體圖形裏邊，好多時都會問到一啲同頂零面同埋佢哋底部形狀或者係柱體、錐體各項特性嘅關係嘅問題。呢一個我哋嚟緊會喺學校裏面會同大家詳細咁去講解，希望大家能夠可以多多支持，多謝。